Chapter 10咧同埋25都係兩大課題，好多同學仔都到焦頭啦，完全唔知發生咩事。考唔考？今次中4 5就準備夠啦。嗱，其實 Chapter 11咧基本上係讀緊 cell cycle 細胞周期同埋兩個分裂兩個 division 嘅，咁啊 mitosis、meiosis 啦，有絲同卡組分裂。咁呢一 part 咧真係好關鍵，因為佢好多步驟同埋好多 terms 同字眼。但係最重要係咩啊？每年 DSE 都考喎，仲要考親嘅咧都唔識答喎。嗱，如果你唔想讀到焦頭啦嘅話咧，就千祈唔好錯我哋中4 regular 啦。我哋會用獨特嘅圖像化技巧幫大家解決呢個抽象嘅課題。easy。嗱，至於 Chapter 25咧，基本上就係考緊個情景分析同埋數據分析嘅，基本上等年都考，而且越考越多，仲要深添。咁呢一 part 咧，基本上讀咗好多 genetics 遺傳學嘅基礎嘢啦，但係其實啲字眼 term 真係好深噶，仲有好多唔同嘅 case study， 咩 pedigree 譜系啊，咩血型比啲爸爸，有咩 hybrid 啊，咩基因遺傳，終於聽完咧都唔知有乜春。嗱，所以你唔想炒呢個中5最難嘅大 topic 嘅話咧，就千祈唔好錯我哋 Form 5 regular 啦。等我同你講講當中係環環相扣同埋大致嘅故事發生咩事，你咧就唔會摸不着頭腦啦。